哋今日咧去旅行喎。我哋今日咧會去陽江裏邊嘅陽春嘅酒店。我哋而家咧係食緊車啊，前面呢啲位置啊，就係我哋冇假期就會多人返大陸，多人返大陸就會塞車㗎啦。係。呢個我哋呢度叫咩啊？同埋我一個服務站。服務站係呢度叫上村服務站。我哋已經到咗呢間 DS 陽春 DS 溫泉酒店啦。哇！真係終於，係嘛？Hello， 我哋終於嚟到呢個 DS 溫泉酒店嘅房間。我哋咧一陣間咧，我哋會攞埋我哋啲行李啦。咁我哋其實已經過到嚟，已經天黑㗎啦，同埋都有啲嘢。咁其實我哋都未食晚餐，晚餐咧都會係我哋會係 room service 嘅。睇下出邊先。哇！出邊係咩啊？睇下，然之後再出邊就係泳池啦。而家。你食緊咩啊？明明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 ！OK。Hello， 我哋今日第2日啦，我哋梳頭。呢度就係我哋。咦？係，我哋喺呢個自助餐度食早餐。開始。游水，哎呀，我哋今次游，你叫水泡啊？係啊，我哋有好多種水泡。OK。係啊，我今日食嘢啊。你食緊咩啊？我食緊粥啊。係。我哋喺呢度玩啊。媽媽。係。Hi。Hi。繼續啊！我哋而家係第2日，係夜晚嘅時候，繼續啊！我哋呢度有菜心啦、豆腐啦同埋雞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係第3日，而家就食緊早餐。我哋食完早餐咧就會去一個 playground度玩嘅。咩啊？阿細啊！咩啊？阿細啊！咩啊？阿細啊！咩啊？阿細啊 ！Hello， 我哋而家咧喺呢個 play， 我哋而家會喺呢個 playground。叫咩名啊？
去前，去，好攰啊！去啊喂！你好追我啊！Hello， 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商場度睇，呢間餐廳叫做家㗎。我哋咧買咗呢個啊，咩嚟㗎？係牙刷㗎。咁啊想買牙刷買牙膏嘅你哋？ Hello， 大家，我哋食咗麵麵啦，同埋晚餐都食嘅。我哋有好多嘢